入去，入去啊！嗱，通常咧好多主人咧就咁樣入去啦。我做一次普通主人做法就入去，拱入去，跟住面就閂埋佢。佢有個籠嚟嘅，我好似用嘅，咁啊 OK。嗱，睇佢咩反應啦。嗱，佢係咪想盡量放快出嚟啊？嗱，呢啲係佢唔中意入去而係俾我撳啊！嗱，開始有動作啦，係唔中意入去嘅，即係證明佢呢個唔係佢兜嚇。OK，咁我哋要教識佢點樣係中意呢個地方咧？你點教啊？點樣俾你咁引入佢嚇？嗱，我哋教狗入籠咧就咁樣，喺個籠邊俾佢食，俾佢食，俾佢食。我哋唔好懟到個嘴係擺地俾佢食，俾佢食，俾佢食。喂，你冇追用，你教追手追得好緊要喎。OK， 好啦，而家掟佢都唔得，得，掟佢都唔走啊！而家狗就咁啦，嗱，繼續。好啦，喺呢個門口啦，你見到而家門口咧，走，佢都會翻過嚟嘅，因為佢知道呢個位咧係佢食嘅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咧，咁佢知道個籠啦，咁我擺喺裏邊少少門口，唔使入去嘅，就喺裏邊，都係呢個位，唔緊要，都係呢個位。好啦，因為佢識得入籠嘅，咁我可以快啲，因為如果狗耐嘅咧，掉入啲，嗱，見唔見出嚟啊？唔緊要，掉翻去，逐個位入去，嗱，掉下，我哋唔會掉入去裏邊嘅，喺出邊嘅啫。嗱，出翻嚟唔緊要，因為頭先我拱入去，佢都驚嘅。OK， 好先。掉埋佢，嗱，見到啦，佢唔會出嚟噶啦。